好，今日要講咧就係點樣咧釘漿咧可以咧隱藏條線。咁我用一個紅色邊嘅漿啦，同埋條黃色線。咁如果條線出咗嚟咧，應該就比較好明顯見到嘅。好啦，咁點樣可以隱藏條線咧？首先漿咧其實有個漿邊嘅，其實漿邊嘅目的咧，除咗美觀之外咧，其實係幫你隱藏咧釘漿嘅線嘅。好，首先咧由下邊開始，我哋先做個起頭。咁個針咧一定要吉落呢條邊嗰度嚇，一定要吉落呢條邊嗰度，唔可以去其他位嘅，因為其他位咧佢就會出咗嚟啦。好啦，再然後最重要嘅嘢咧就係落針。落針其實呢條邊咧係有垂直位噶嘛，落針嗰個位咧就一定要喺佢垂直位線同線之間咧，你先至可以隱藏到支針嘅，就好似呢度咁樣，線同線之間個位嗰度落針。嗱，呢度睇得到好清楚啦，線同線之間個位落針。好，咁你望一望個效果點啊？落完之後咧，漿就釘咗啦，但係咧其實條線咧一啲都冇顯現嘅。好，跟住你就喺後邊，跟住你橫向行一格，出針咧一樣喺翻條邊嗰度出針。好似又咁樣，好啦，又一樣啦。最重要點樣去隱藏條線咧？就係落針嗰陣時喺呢個漿邊嗰度，嗱，呢度個平衡線，嗱，呢度有個平衡線嘅，喺呢個線嗰度咧落針。好，落完針之後咧，你睇下拉完條線咧，你就發覺條線唔見咗啦。嗱，一個紅色嘅漿用黃色線釘，其實一啲都見唔到嘅。咁呢個咧就係隱針嘅釘漿方法。講完啦。